咁不過咧，我哋即係開始嘅時候咧，就有請係香港藥劑專科深造學院鄺耀森藥劑師咧，就先做一個開幕致辭先啊，請阿 Ben。大家好，咁咧就今日好高興參加呢個研討會啦。咁其實就我諗個日子揀得好好啦嚇。今日就即係有好多新嘅信息啦，喺新聞日日都我諗咧呢由朝頭早到而家都喺度 loop 緊。咁就大家好似有個新景象咁啦。咁局長亦都講咗話要精準啲去幫一啲我哋一路都講，其實好多中產喺現時嚟講咧係面對一啲困難，咁似乎都係處理緊。但係點樣處理咧？就今日嘅信息就似乎係淨係圍繞住加費啦。咁可能大家都聽咗就會有少少擔心啦。咁但係加咗費之後咧，局長亦都講得好清楚，就話嗰啲收入咧就會撥翻落去資助病人嘅。咁所以點樣資助法咧？咁我哋都希望一陣間阿 William 我哋總藥劑師可以分享下呢啲秘密啦。如果可以講得嘅話。我哋都可以關注你收嗰啲錢係點樣可以令到我哋啲中產嘅人咧係能夠多啲係可以得到我哋面對一個沉重嘅經濟負擔嘅一個治療，尤其是藥物各方面。咁當然係衛生署就係第一件事要幫手嘅就係盡快將一啲新嘅藥啦、新嘅適應症啦能夠註咗冊先啦。一日未註冊，咁就醫管局就一日咧就納入唔到個資助範圍啦。咁所以呢兩環咧就係息息相關啦。今日都好高興兩位巨頭今日嚟同我哋分享啦。咁就我哋希望佢哋帶俾好多誒好嘅消息俾我哋啦，正能量俾大家啦。我哋知道我哋未來嘅藥物發展咧係一日千里嘅，真係會令到所有嘅病人，無論現時呢一刻你覺得好似冇得醫，或者個效果唔係咁好嘅咧，不久嘅將來咧一定係會非常之好嘅。咁已經有好多例子，其實尤其是肺癌啦，大家都知道以往第四期呢啲咧完全係可以咁講，大家都係好沉重嘅心情。但係今時今日，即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好緊要嘅問題，只要你面對咁亦都可以咁樣。最後補充一句就係話，當日即係醫管局係即係所謂有一個自費藥物呢個咁嘅選項嘅時候咧，當時大家都係知道就係話呢個係病人嘅選擇，但係真係今時今日納入自費藥物嘅所有藥咧，都已經唔係病人選擇，係可能係必須，係或者甚至乎係首選嘅。咁所以變咗，我諗呢啲時勢嘅變化，我哋嘅制度都要相對地去改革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真係藉住今次嘅一個比較，我都要讚下局長真係一個好勇敢嘅行動啦，去改變我哋無論註冊或者我哋嘅公營服務方面嘅一啲架構上嘅改變。咁我哋希望今日係一個非常非常之好嘅研討會啦。有啲結論嘅時候咧，可以令到同路人同盟咧係可以有一份更加好嘅建議書俾特首啦。咁我哋希望係一路咁樣改進落去。多謝大家。